位置咧，到萬達廣場咧，即係就2-3分鐘嘅時間啦。佢呢個係10米長、10個方嘅露台，呢景觀非常之正，冇遮擋，係啦。難離難捨，想抱緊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孩兒能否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惠州水滿王。嗱，今日咧嚟到一個萬達廣場附近嘅次新樓，咁呢度咧交樓時間咧係比較新嘅，即係21年底交樓啦，大概都係交樓有3年時間咁啦，都係比較新㗎，新淨啦，係龍崗開發嘅，咁佢呢個物業咧都係龍崗自己嘅物業啦，做得非常之乾淨。嗱，咁我哋望望呢個包括呢啲跑道啊，同埋呢啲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包括呢啲草坪啊，係咪先？可以望到咧乾乾淨淨，係啦。咁呢個屋苑咧總共有11棟，佢都係一字排開啦，分3排咁嘅。呢邊咧1、2、3、4棟啦，5、6、7、8棟一直排過去嘅，分，所以話咧佢都係圍合式建築啦，基本上都係呢啲都係全部都係正南朝向嚟嘅，正南同埋南北通道，咁呢個位置咧到萬達廣場咧即係就2-3分鐘嘅時間啦，佢隔咗一個木馬湖啦，過咗木馬湖就係萬達廣場嘅啦。咁呢度咧方便就係方便啦。去萬達方便，然之後咧買餸呢啲咧，即係落樓咧都有幾個超市啦，同埋佢呢度嘅住喺附近嗰啲原住民啦，會整啲新鮮嘅蔬菜啦，同埋嗰啲雞禽魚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新鮮嘅，咁即係落樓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呢度咧最主要咧係呢個價位咧，目前嚟講咧係比較平少少嘅，咁。呢個單位咧係114方嘅，咁佢依家即係全屋咧都係配咗啲比較靚啲嘅家私啦，咁我哋都有望過下嘅，咁等陣咧就上去影翻俾大家睇睇，究竟有點靚法呢個房，佢依家咧急售嘅76萬就可以交易啦，對外都係報80萬啦呢個單位，咁。呢個單位都係發展商嘅精裝啦，因為成個屋苑咧都係精裝交標嚟嘅，咁佢就係配咗啲家私，家私電器呢啲嘢，都係非常之 OK 啦，拎包可以入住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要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嘅情況，等陣見。呢個溫馨又舒適嘅房，可以望到啦，呢個 feel 咧，即係感覺咧，即係 OK 喎，好正喎，即係一望咧，即係好似。有啲住嗰啲酒店嘅感覺係咪先？係啦，我哋慢慢睇翻佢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入門嘅位置嚟嘅，係啦。呢個入門位置咧出邊咧可以利用翻嘅，即係自己嘅空間啦，呢個過道啦，自己可以利用嘅，可以擺翻啲鞋櫃喺出邊啦。咁呢個咧實木門，佢呢個咧係有人臉識別嘅，同埋即係數指模嘅同密碼啦。就可以用鎖匙嘅4、5合1啦，呢個鞋櫃，呢個入門鞋櫃，發展商嘅標配，呢啲都可以，哇！呢個冇即係質素 OK， 可以用，非常好。咁呢個咧推拉門都係顏色咧都係同呢啲櫃咧一模一樣嘅，咁我哋呢個位咧就係廚房嚟噶啦。一入嚟咧可以見到咧2個雪櫃，要擺咗2個雪櫃。呢個有啲望落去咧，因為呢個比較細，所以話望上去呢個比較大，其實都係單開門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廚房咧，呢個洗菜盤咧係2個槽嘅，其實咧一個大單槽咧仲要正好多，咁呢個咧，哇，好似煮過飯嘅，係啦，呢個灶台咧有煮過飯，有用過，即係業主咧有過嚟呢邊住過嘅。咁呢個收納櫃咧都非常之闊啦，可以擺好多嘢上下吊櫃。咁呢個露台咧，我哋喺呢度出去，係啦，呢個露台咧有10米長喎，呢個露台喎，可以呢度咧係通翻過去，呢個露台係連通客廳嘅，可以望到啦。呢度出嚟咧，我哋依家出咗嚟咧，
啊，呢個係10米長10個方嘅露台，呢景觀非常之正，冇遮擋，係啦。呢個咧露台係連埋呢個客廳嘅，所以話咧廚房露台出嚟咧同呢個通風係非常之正嘅南北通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咧有3.6米嘅開間，係啦，3.6米嘅開間。咁梳化位同埋呢邊咧擺電視機位，咁電視又冇擺，就係擺咗呢啲嗱呢個假嘅綠植啦，係啦。呢個唔係真嘅，係啦，假嘅。呢個係餐廳位，咁呢個餐廳位咧，你擺翻個1.5米嘅圓台坐10幾個人喺呢度都 OK 嘅，坐落嘅。咁如果做咗餐邊櫃嘅話，仲要正好多，係啦。呢個業主可以望得到咧，佢真係唔經常過嚟住嘅。如果真係住嘅話，可能會做啲餐邊櫃啊、咩櫃之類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啱啱廚房睇到廚房個呢邊咧係有間房嘅，我哋冇睇呢間房咧。係送1半嘅面積，呢間房係送1半嘅面積，採光非常之好嘅，兩邊都係呢啲大屏窗，呢個做翻個麻雀，打下麻雀仔喺呢度都係好舒服嘅，或者係做個書房啦，咁呢個南北通道嘅房咧真係呢邊即係開埋窗咧，通風效果咧非常之正嘅，呢啲南北通道房住得真係舒服。4間房我哋睇翻第二間房，呢間係第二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有擺咗一個1.5米嘅床，咁呢個飄台咧其實係加分點嚟嘅。呢個飄台咧非常之闊，呢個飄台咧望落去咧佢大概有80-90公分啦，係啦，非常之闊。呢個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冇做衣櫃。呢間房冇做衣櫃係啦，如果自己住嘅話，就要做翻個衣櫃俾佢。我哋睇下公區洗手間，咁呢個公區洗手間咧，呢個淋浴區咧其實都係加分點嚟嘅。呢個飄台咧非常之闊擺個浴缸喺上面都係 O K 嘅，開玩笑咧擺唔到啦呢度，係啦，呢個乾濕分離區呢個洗面台咧都有90公分，都係非常之闊嘅，空間非常之大嘅呢個，因為佢2個洗手間係啦。咁我哋睇翻第3間房，呢間房咧有9個方，9個方咧佢冇飄台嘅，呢個冇飄台嘅。剝咗嘅，咁呢個房咧，其實咧做一個長輩房或者係細路仔住喺呢度咧，都係比較好嘅，因為呢度安靜啲啊，寫翻作業啦喺呢度都 OK 嘅。咁依家佢擺咗呢啲嘢喺呢度，呢個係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面積咧有16個方，呢個主人房有16個方，都係一樣冇飄台，擺咗個1.8米嘅大床啦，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3邊落床咧，真係冇衣櫃。我哋見到咧幾間房都係冇做衣櫃嘅，咁大家可以知道啦。咁呢個業主咧，其實咧即係買咗啲簡單嘅嘢佈置下。如果大家中意嘅就買落去先啦，係啦。呢啲嘢咧用到你就用啦，用唔到你就換晒佢。呢個淋浴區空間都係非常之闊啦。咁呢個淋浴區咧，呢邊呢啲全部都係發展商交標嚟嘅。都係齊嘅，係啦。咁出嚟同大家總結下呢個房，呢間房嘅面積咧係114方嘅，房間就114.5啦。咁依家業主報價咧係80萬啦。咁我哋知道佢依家目前嘅底價咧大概就76萬左右啦，76萬可以交易嘅啦。咁呢個房咧首期可能10萬搞掂啦，貸款咧60幾萬66萬啦。咁月供咧大概就2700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啲房，中意啲靚啲嘅房咧，可以過嚟實地睇下考察下。咁我哋除咗呢間房咧，我哋仲有其他嘅精裝房啦，即係配齊嘅，拎包入住嘅。到時咧，如果中意睇下我哋嘅其他嗰啲片啦，一齊過嚟望一望，係啦，有位置好啲嘅，有差啲嘅都有嘅，都有得揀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集咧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